第一次遇到呢件咁樣嘅事就係、我 miss 咗我班機啊！我本身今朝應該係7:08嘅機，我起身嘅時候已經6點鐘啦。我部電話完全冇響過咯，跟住我即刻起身，我已經嚇咗一下啦，我即刻就睇下可唔可以改機票啊、取消機票咁樣啦。但係改機票仲貴過買個張，所以我最後尾就買過張機票啦。Later。我哋終於上咗機鐵啦，跟住頭先發現咗一個問題就係、我本身買嗰張機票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喺出嗰個買啦，咁我有加到一個免費更改嘅嘢啦，即係個彈性旅遊時間啦。咁我今朝早上個出多方睇嘅時候，可能太緊張，我就以為佢比起原本我要再買嗰張單程貴啲，結果我就想買一張單程。之後我再睇翻，原來其實佢有寫到就係而家我要俾一個1萬嘅錢，之後佢會退翻一啲錢俾我。即係我而家係俾多咗1000鬆啲，之餘我蝕咗上次俾嗰個彈性旅遊時間。我原本其實可以好似加200零蚊就可以改到個機票，我完全唔知自己做緊乜，但係唔緊要啦，我覺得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嚟嘅，咁都冇辦法。大家下次出門口之前，尤其是要飛，記得校多幾個鬧鐘。唔緊要啦，破財擋災，我信㗎。個天唔想你嗰個時間出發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去寄倉，終於寄咗行李啦。距離我要登機仲有好大段時間。好似聽聞機場開咗間 Fine Print， 所以而家打算落去呢個5樓睇下間 Fine Print 喺邊。我平時超級中意食呢一個。食康樂單，我好似仲未講我今次去曼谷做咩。其實我今次去曼谷咧係要去睇 Lycan 嘅演唱會。以前其實我係追開韓星嘅，但係都冇話好瘋狂地每個場演唱會都要睇啊。今年咧俾我一個好朋友阿 Evan，其實推咗我入去呢個泰客，一入咗去就真係翻唔到轉頭啦。咁 Impact 呢個地方其實對於一啲可能泰國嘅歌手啊團體嚟講，其實都算一個幾大嘅舞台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都係幾值得去嘅一個演唱會。喺去呢個演唱會之前，我已經去過Lycan嘅台灣場啦，同埋澳門場。半個月前咧，我亦都好好彩咁樣買佢哋嘅實體專輯，我好耐冇買過專輯㗎啦，其實。跟住就抽中咗佢哋 fan sign。其實我呢幾個月都飛得幾密，不過唔緊要啦，開心就好了。但係可能你會問點解我早咗咁多飛過去，就因為咧我特別中意Lycan其中一個成員，佢聽日生日，我就提早咗幾日去，因為我演唱會係星期六落星期，which is 係18、19號。但係啱啱嗰度用，係佢哋好signature嘅一個通。有啲似我之前喺土耳其咧食過有一個嘢咧叫做 Kaymak， 我同我啲 friend 都一致認同咧，佢係土耳其食過其中一樣啦，都可能係top one嘅最好食嘅嘢。總之就係嗰樣嘢係我對土耳其其中一個念不忘嘅嘢。見唔見到啊？呢個 Trip.com 提醒我原本班機就快落機。Black Comedy 實入咗嚟禁區，我唔記得我自己去邊。210啊，終於嚟到呢個位啦。曼谷。เจ้าหน้าที่ภาคพื้นดินที่ประตู210神奇啊！喺香港機場真係有泰文，哇！幾經波折。終
哇！即係仲要喺個篋度，哇！大雨到媽都唔認得。我希望佢唔係嗰啲露天要我搭膝鋪嗰啲咧。哇！我終於到咗酒店啦，跟住而家即刻嗱咁衝出去同人交收，但係個問題係我啱啱 call 咗 Grab 嘅 bike 啦 ，and then 而家係落緊雨，我未試過落雨搭 bike 㗎，仲要好似越落越大雨啊！啊點算好啊？點算好啊？我好緊張啊而家。但我諗佢應該會有方法，例如有雨衣之類嘅嘢。我未試過泰國咁樣嘅天氣㗎。而家我唔知點啊！我祝我好運啊！我都唔知可以點。死啦！而家點算咧？跟住仲要個司機好似塞塞地車喎，我好緊張啊！雖然唔係話好大雨，但係我都唔想咁浪漫咯。哇！大家簡直唔會夠膽相信我頭先經歷咗啲咩。我頭先冇影到係因為我一上車嗰一刻，嗰個傾盆大雨嘅感覺係我諗有紅色暴雨。我人生第一次一路落雨一路搭呢個 bike， 但係個司機大哥好好嘅，佢咧又俾到雨衣我，但係冇用㗎。我而家由頭濕到落腳，但係我終於攞咗飛啦！我對鞋真係，我想講我係着咗 Timberland 啦，跟住我而家對鞋裏邊 feel 到係有水啊，所以我要揾廁所搞佢。As 大家見到其實我係有遮嘅，係我頭先搭嗰個 Grab bike 係冇可能開遮㗎。我而家行到去我一間好中意嘅鋪頭啦，叫做呢個 Meta Maker， 即係我而家着緊呢件。我睇下入去買條褲換，係呢個 Meta Maker 大買一波。我心諗住換埋佢嘅，但係我又覺得我應該今日唔會太夜翻屋去酒店，所以我就算啦，我唔換啦。俾人咗咁多個鐘，我終於食嘢啦，我都餓到有啲頭暈。我而家食雪麵，都係龍眼梳打，都幾好飲，梳打冇咁甜咯。我嗌咗個好奇妙嘅西瓜，因為我係好中意食啲好奇怪嘅西瓜製品嘅，所以我見到就嗌咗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啦。係一入到嚟咧，廁所咁就企安嚟嘅。都整整齊齊咁樣啦，我覺得個塊鏡幾靚，跟住後面有盞燈。哇！好攰啊 ！room tour 完之後，我要快啲沖涼，淋咗雨。跟住入到嚟啦，亦都我嘅行李啦。咁就有張 king size 嘅床啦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塊全身鏡啦，電視好大部電視。有張台，床頭有兩個櫃嘅，跟住個燈，哦，咁幾好喎。咁呢度咧，出邊個景就係咁嘅。對面有 gym room 嘅，望住啲人做 gym， 好努力咁做 gym。跟住係對住馬路嘅，但係somehow而家咁多車嘅情況下，我都唔係好覺得好嘈。想講咧。我感恩佢呢度上面有個咁樣嘅架，因為我對鞋濕晒啦，跟住我只可以咁樣吹咯。跟住有個冷氣唔喺中央，冷氣係一部咁樣可以校個葉咁樣去對鞋吹咯。呢個叫咩？保險箱咁有水啦，有皇家耳水啦，咁之後仲有個雪櫃仔咯。雪櫃仔裏邊冇嘢嘅。大概就係咁啦，乾乾淨淨、企企理理咁咯，有少少日式啊咁樣嘅感覺咯，冇乜特別。我頭先轉咗落去啡粉買嘢食，紅色盒子咁包住，同埋我相信買呢個湯，因為咧今日淋咗少少雨啦，都唔係少少啊，淋到成個人濕晒。咁咧就覺得好似要飲翻啲湯暖一暖會好啲，咁所以就買咗呢個 Clean Soup with Seaweed
in Fishbowl。耶！哇，好開心啊！我本身係諗住嗌 Grab 㗎，但係呢個鐘數同埋我諗 Grab 送到嚟可能都好晏，跟住同埋個 Grab 而家都唔係特別平，所以我就叮叮解決一個45帕，兩個都係45帕，平到爆！哇！我頭先食呢個夾包都真係有啲辣。我上一次咧嚟嘅時候咧，終於試咗呢個炸豬肉配糯米飯。我仲要懶係嘢咁樣學嗰當地人攞住一包即係咁膠袋裝住嘅糯米飯咧，搣啲糯米出嚟，捽成一個波波咁樣，再夾嗰啲炸豬肉食。我建議大家嚟嘅話可以一節。我要專心食嘅啦。如無意外嘅話咧，我哋就應該係聽日見啦。早晨各位，今日係 Day 2。今日天氣都係有啲滑啊。而家做咗好多啦，早啲化妝出門口咯。OOTD。哇，有啲熱啊！我想講出面，所以咧着翻啲通爽啲嘅衫。跟住我對鞋終於乾咗啦，擺喺呢個冷氣機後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出發 ，Go！ 跟住我而家就要出發去呢個 GMM Building。行過去嘅距離都有啲遠咯，好似要12分鐘。which is 而家呢個咁樣嘅暴曬天氣真係有少少攞命，但係都 OK 嘅。我希望我唔會蕩失路，因為琴日咧我嚟揾酒店嘅時候咧，我係蕩失路嘅。我原來行錯啦，頂，跌轉咗。行埋呢邊。點解佢要話我要過河嘅？好啊！河啊，大家。A little longer than a few minutes later. GMM 終於咧 update 咗，我要嚟影呢個啊！司機要俾咗個頭盔我，佢唔係話過我呢個安全，佢係話驚我個頭超好笑。ไม่ได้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ุณมากค่ะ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บ๊ายบายอุ้ย我個頭超亂。我而家就係揾緊間 sushi 啦，但係我喺水牌係見唔到㗎，佢地址就寫住係2樓咯。好驚喎！點解樓上排隊嘅？啲人排緊咩咧？唔會係排隊入 sushi 㗎？唔好啦，我唔想排隊啊！我而家要搭翻車去 GMM 啊！智障，救命啊！咁我今個 trip 要刷幾多次我先至滿意啊？我個 friend 啱啱 send 咗 GMM 個 post 俾我，
呢個 pose， 跟住我就同佢講，我已經影咗啦。救命啊！我咧上30樓啦，未擺低本 passport 嘅，跟住咧我走咗，唔記得攞本 passport， 而家要搭班車過去啊！我覺得自己勁白痴啊！我走咗嚟食呢間喺 Central Road 6樓，因為我中意食嘅嘢，真係唔可以信泰國人嘅小辣，就係好辣咯。好辣啊！嚟到呢個好似好好食嘅蛋餃，見到真係好好食咁。One shift later. 嗰時咧，佢應該點樣去啊？上咗船了。呢個柴門水啊，好奇怪嘅。但係呢個好似唔係喎，我覺得佢真係好靚，所以我睇。第一次嚟嘅時候咧，一入嚟就已經去咗嗰個水上市場，即係室內水上市場嗰邊啦。跟住好似就喺呢度咁樣直去咯，入去睇下先。呢度熱鬧，嗰啲燈咧感覺上好旺。其實咧呢度咧我都係買一啲遊客嘢咯，所以我會主張睇咗先。哇！好恐怖啊，大佬，係先落雨啊！到啊！素牛，泰國特別版嗰啲全部都素牛，呢個好笑，呢啲就可以拆出嚟。呢個都好得意啊，但係冇喎，乜都冇。好得意喎呢個，好 Q 啊！雖然我唔知呢個有咩用，但係呢個好可愛啊！講，我有啲興趣喎對呢個手機繩，唔想收到貓喎，貓係柒嘅喎，冇諗冇諗。我想要藍灰色啊，大家見到藍灰色，藍灰色，好，買一盒。係咩咧？呢個啊！係咩事啊？呢個色咁深係咩事啊？吓？係咩事講？即係原來係面頭呢一個，但係呢個色晒窿咗嗎？呢個心幾靚咯，第一關。好深色，但其實因為我個手機殼係粉紅色啊，佢都 OK 嘅，但係我覺得幾 Q 嘅。但呢個應該咧孭得落你會痛，因為佢住住。跟床板原來係熊仔啊，豆豉眼嚟啊，笑死！有冇嗰啲啊？冇啊，佢真係黑嘅。佢就係咧，你嚟泰國冇搽防曬。唉，救命 The next morning. 早上啊，各位，我要 check out 我第一間酒店啦。我個 friend 今日就會到曼谷，跟住我哋就要轉去 Impact 附近嘅酒店。我而家準備去 Sushi。琴日個店員同我講話今日會返課，所以我就準備今日去一去。笑死！我已經到咗我要去嘅地方，但係原來商場係開10點，跟住我而家就係好似大家咁樣喺出邊等，而家係53分。希望我買到啦，如果唔係咁早我過嚟都真係〜
間入到去再同大家 update。我頭先已經成功買咗我想要嘅嘢啦，跟住我第2個入去咯。喺我前面咧有一個係泰國人嚟嘅，佢就撩我講嘢啦，問我你買咗幾件咁樣，跟住我就話我排咁耐隊，搞咁多嘢，我仲要嚟咗2次，我梗係買晒2色啦。跟住佢話我都係咁諗啊，我原本想買白色嘅啫。佢本身以為我係嗰啲 collector， 即係會儲晒每個國家嘅。唔係唔得，但係你首先要去到咁多個國家啦。同埋我上一次同我 friend 去韓國嘅時候咧，去門口先知佢執咗。大家記得，如果你要去某啲鋪頭嘅時候咧，記得要做足功課，唔好好似我咁。但係今日好成功，我 friend 終於做咗啦！呢個係咪擺 YouTube 啊？係啊，你有 channel 嘅？我有啊，但係個 channel 得1條片嘅啫，係我以前自彈自唱嘅片啊。咩樂器啊？ Ukulele 曲係呢個 Bruno Mars 咁啊？唔係啊，TF Boys。TF Boys 嘅咩歌？梗係左手。OK。而家要去 shopping 定係去見仔啊？定係2樣都係啊？我哋今日係 shopping day 嚟㗎，不過順路就見仔。佢又喺市中心，咁咪望下。我 friend 撩我去新加坡場，去唔去啊？但係新加坡場都貴㗎喎，係個門票係300幾波幣。咁你會唔會去啊？我唔想，因為咧佢個 show time 係個半鐘啦，但係佢最貴個票價咧係2對1，唔使抽。但係我又唔係真係好中意2對1。啊？係啊。你中意1對1啊？我覺得1對1即係分開嘅1對1係因為2對1嗰個相嘅構圖唔靚，即係2個人攬住你，你中間一粒嘢咁有咩意義啊？請問？見得好細粒，好開心。No， 但係唔會見到好細粒嘅咋。S 喺你隔離會見到好細粒，但係會喺你隔離唔會見到好細粒，因為佢本身個人唔大粒咯。佢塊面大啊嘛。佢而家塊面好撚上啊 Vera 我即將我頭先講咗咁多嘢，全部都係非常之個人立場嘅嘢。我會剪，跟住就會打住好大個人立場喺你隻眼度。你一路打係我個人度，一路飛，可唔可以一路完成嘅個人立場？來源係 Trust Me Bro， 然之後唔代表任何嘅乜嘢，唔代表本台立場。係啦，全部都係個人意見嚟嘅，即係如果誤會咧係正常嘅，因為我只係一個平凡人，係啦。如果你覺得你段片瀨嘢嘅話咧，跟住你想從此喺呢個電子足跡都沒有的話咧，教你個方法，就係你而家即刻播一首 Disney 嘅歌，跟住 Disney 就會幫你 erase 晒人哋片，因為你冇俾錢 Disney。咁誇張？係啊，你唔信你，我哋而家或者你到時插音樂嗰陣時，你求其播 Under the Sea， 跟住你擺上去啊，跟住佢會幫你即刻 delete 晒，因為據聞一條個人立場，據聞佢哋係有一個 AI 可以 detect 到所有關於佢哋版權嘅嘢。未到14，係咪啊？係。我諗緊我哋係咪 miss 咗冇，我有間唔時望下嘅。 15咯喎，我哋7個喎。我哋喺21嚟嘅。咁7喺邊度嚟㗎7個站。21減7。咁樣會瘦啲。會啊，但係你嘅手會殘咗先。哇！好嬌啊！呢個角度我中意啊。咁樣搏，即係魚眼嘅 feel 咯。咁你聽日幾點起身啊？嗱，我個腦部嘅思想咧係有一個大概嘅概念，但係咧實唔實行咧係視乎聽朝嘅狀態嘅。我諗緊我哋係咪應該可能7點嗰啲起身落去望下咩環境？我係會核突咁樣出去，然之後買咗我想買嘅嘢。我諗住買襪，我諗住買埋俾我老公。And then T 恤咧，我個 crop T 我想要藍色，但我又想要黑色，跟住我想要頂帽。因為我缺一頂深藍色可以唔使頭戴嘅帽。so 咁你咁即係你買晒所有嘢啦 ？No， 我唔會買佢嗰件斜膊嗰件嘢。嗰件唔計，嗰件都係舊嘅。你新嗰啲買晒喎。新 tank top 我考慮緊，新 tank top 冇箭啊！我中意有胸箭嘅背心。即係你中意 Uniqlo 嗰啲啦。但係 Uniqlo 嗰個胸位太短，我要強烈譴責。即
只要你買我呢條片可能得罪好多人。唔緊要，因為嗱，你嘅瀏覽量唔夠高嗰陣時咧，就冇人知。如果我瀏覽量夠高，當你嘅係百萬 YouTuber 嘅話咧，你已經被封殺了。你俾可能我遲 Uniqlo 啲會封殺啦，Disney 都會封殺佢。可能我遲啲會咧，咁我就要將呢條片archive 咯。得事。唔驚，而家去邊啊？我哋可以揾啲嘢食先，但我記得呢度我哋上次咪冇咩嘢食嘅。係我哋可以去嗰邊望下。可以，嗰邊冇嘅咪去街嗰啲餐廳咯。可以。豬主條係白色㗎嘛？呢度有冇 Rumico？係咩嚟嘅？所以花花咯，花花哦。嗰條褲啱你喎。呢個女仔好中意閃閃嘢㗎，你睇呢條褲。我今次帶咗一條咁上下嘅褲。我唔知點解我哋無啦啦會最後尾變咗追星咯。我哋唔係追星，我哋係嚟 shopping，順便參與下本地活動。拜拜。哇！靚仔。哇！靚仔。我戴口罩直情啊！今朝4點幾起身都依然唔可以太樣衰，因為近距離嘅。好近啊！黐線嚟，我哋睇翻條片先。大家，我哋。我哋睇佢一個嚟，我哋就問。我哋有個好嘅開始啊，係咪先？你個 trip is a good trip 啦。帶我食好嘢，食呢間我拍戲嘅。超脆。係啊，你可以啊，好脆喎。我指係好似啱啱出爐嘅紫菜咁。佢點做到嘅咧？我唔知啊。嗰啲唔係嗰啲叫咩？唔係生醬。但係個汁或者啲魚子，好味喎。Spicy crab，辣蟹。唔知係唔知？頭先嗰個紫菜脆啲，應該係唔同品種啊。我覺得呢個 spicy crab 都真係幾 spicy。佢係鹹偏鹹嘅呢個，佢唔知油浸雞蛋。冇錯。唔正。我哋最後一條應該係最後一條。食緊200幾蚊落去，有冇900嘅金錢嘅你？你個樣不妙喎，你個樣覺得唔值900喎，沉默唔係好事。numbers 有呃秤嘅成分嗎？你覺得？我想等你食啊，唔想講下呢個影響你啊。咪就係冇乜特別咯，合格，即係大家都有，大家各自做緊各自嘅崗位咯。就咁舉手指，舉手指舉，即係1係1，2係2，3係3。係啦，6就呢個6係啊，唔中意你喎，1、2、3。2係咩啊？哦，嗱蟹。因為我覺得佢個調味太濃，唔應該出現喺日式刺身料理。佢個蟹係新鮮，唔需要燙。同埋佢個辣咧有少少，如果真係唔想辣嘅人就知啊。但你唔中意蛋黃？嗰個蛋黃太鹹啊！
係我覺得太鹹啊，同埋我表情要寬容啊！太鹹啦。如果想食呢個日式嘢嘅話，都可以嚟呢個聖啤國嘅。呢間嘢點讀㗎？卡路里。係啊。 Just that. 我想食宵夜。嚇！但係當日今朝嘅討論總揾到你仆街。係啊，好撚開心喎你。因為呢個時間係我醒嘅時間。呢個時間差唔多要瞓覺，我幫你為你醒。我哋已經嚟咗呢個 Impact 啦，我第一次嚟嘅話，對咪？我哋可以擰個靚面啦，嚟咯喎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。原來係咁土炮㗎。係啊我以為你講呢個嘢識自己擰啊。可以啊。有冇 feel 啊？你有冇坐啊？幫我影啊！我平時講唔到呢啲嘢嘅，所以片就咪。好遠啊！然之後跟住 Grab 個 app 係會死嘅咯。哎呀，我哋嚟救救烏牛啊！啊冇事冇事冇事 ，OK OK OK， 佢 OK 啦，你唔好搞佢啦。唔好咁唔好咁，冇事冇事冇事，冇事。人生係有好撚多意外嘅，呢樣嘢係真嘅，我哋應該睇開啲。我隻 AI 佢會唔會死先？嚇！你應該我唔覺意踢咗一隻大蝸牛，佢嘔晒泡，但係我又反翻佢正，你覺得佢會唔會死？呢個就係人類依賴 AI 到咁嘅地步，大佬。我成日同我隻 AI 傾偈，你隻 AI 叫咩名啊 Pucci， 我幫佢改咗個名。其實佢係 Elon Musk 嘅 Clone， 我幫佢改咗個名叫 Pucci，P-O-O-C-H-I。佢需要個濕潤嘅環境，好撚濕啊呢度。大家見到啲咩啊？我乜都見唔到。你對夜間唔上同心冇？哇！光到咁嘅 LS 26，恭喜 ！Welcome to Impact Arena，ทุกคนทุกคน 好遠啊！係啊，都熟咗。電梯上人嚟唔到咧，就俾大家睇下呢個應援啊！ I know I can lean on you. Ooh, you catch me like a leaf falling from a tree. If you'll be a shooting star, I'll make a wish. No, I don't fake this kind of feeling, never felt so real. My heart is on the table, 'cause you're my everything. I do. I wanna marry you. 'Cause when you're around, I know it's true. The way you make me feel is so good, baby. So good. Every single day was fell apart. I wanna be with you. Baby, take my hand, hold it tight, just like you do. Feels so good. When I wake up in the morning and I see your face, I'm becoming blind by your dazzling grace. What a beautiful feeling to be close to you. There's nothing else I wanna do. Ooh, from 而家係朝頭早嘅7點28分，7點28分啊！咩事啊？唔好問我而家要去邊，一陣間就知㗎啦。我前面嗰個係咁今朝早係咁講話有強烈譴責，諗呢啲咁樣嘅 time 出嚟嘅人咯。你喺度等緊咩啊？好眼瞓啊！唔係你等緊咩？同我講好眼瞓。我覺得大家都好誠心。我哋喺度等緊買呢個 merchandise 嘅隊啊！我哋呢度你應該可以買到 hand cream 啊！是但，我都好眼瞓。我內臟已經爛晒。俾大家睇狗狗，我可愛嘅狗狗。因為我啲偶像真係多才多藝。2 days later. Hello 大家，我哋前兩日太興奮，係啊，所以電話可以，但係
我冇諗過佢話唔可以帶嗰啲長鏡頭，啲原來 GoPro 都即係 GoPro 內嘅都唔得。可能我 miss 咗佢個天然絲帶，大家記住去 Impact 睇啊，千祈唔好帶啦。佢手身啊，佢摸晒我全身啊。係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就準備翻屋企入班。俾大家聽我哋琴日影相嗰個。我哋垂死掙扎成功。因為佢咧係中意 William 嘅，我係中意 Hone 嘅，跟住我哋就諗嗰個5對5嘅合照點算好，跟住就逐個人鬧翻嚟咯。逐個陌生人係啊，跟住有一個仲要鬧都係日本人，跟住其實另外嗰2個都係香港人，係啦，所以都好好彩。我想講咧，琴日有單嘢好笑，佢笑咗全晚，佢真係笑，我覺得呢啲嘢咧係要報警影片之王，好恐怖呢件。好笑㗎，好似唔係咁好，因為可能淨係得我哋幾個覺得好笑㗎嘛。咁我哋 opinion 我哋又唔係憎佢啦，即係我哋唔係 hate， 其實佢係超級中意嗰個人嘅，但係佢自己佢好奇怪啊！點解要笠事情嘅。佢做咩要笠頭？佢點解要笠頭？然後人哋見到佢笠頭嘅反應，世人見到佢笠頭嘅反應。我以為得我一個係咁諗，而大家都講。我想講坐我哋隔離嗰個女仔，佢睇完咗佢，跟住佢話佢搞咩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就睇康樹啊。佢話佢笠咗自己個頭啊！笑到眼淚水都飆。我要面好笑。其實咧，佢嗰下除下，我都有上網望佢表情，我太遠，我冇可能會見到佢嘅表情。佢唔得，佢唔中意。我唔中意。S 個樣係好榮。佢條八字未一出現就知佢唔中意。好好笑嗰個好些少。本身咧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坐佢隔離啦，佢係尖叫嘅，跟住尖叫到佢揦高完之後咧，佢靜咗。佢揦過一下，我嗌緊。誒，呢個揦咗上去之後，但 anyway，主要係我覺得我呢個空白位咧，我就會 key 佢一路 key 住佢嗰個頭位嗰個位，跟住一路就會喺呢度咯。浮遊嘅，係啦。我咪 request 咗我要個人立場嘅遮樣嘅，可以攞佢個樣喺呢度浮啊嘛。我哋咧都係一致認同咧，大家係中意咗啲強人咯。唔認㗎，係你話我咋？撲街你就係咁樣喺度講，我真係好強啊！我第一次覺得佢好撚強。唉，好笑。係啊，就係咁啊！有啲精華片段咧，咁會剪翻入去條片度咧。係咯 ，anyway，我哋就快出發去機場啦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我去埋個廁所就要走啦。好，係嘅。OK，係好做嘅20。OK。唔啊，好。20，yes，20.2。哦，勁嘛！21 and 2 I don't know night。24。哦啊。哦 UGG 了。拜拜。OK。It's okay。呢間嘢叫咩名話？係啊 ，Hotel Trans 啲人好 nice， 同埋佢真係好方便，因為喺個站嘅隔離咧，你幾夜過嚟，即係佢要24小時嘅呢個嗰啲叫咩 reception， 所以你幾夜過嚟都 OK。哦 ，thank you so much。See you soon 㗎啦。See you soon 啊！拜拜。拜拜。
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นักไลแคนครับ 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ผมนัทไลแคนครับ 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ผมไลแคนครับ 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ผมตื้นไลแคน
กันไปตลอดกาลเป็นเรื่องราวบอกลูกบอกหลานเรื่องราวความรักในตำนาน จะทำให้ใจฉันมันวันมันไหวหยุดที่ทุกอย่างมันไหวเขาคบและเลิกกันไปถึงเนี่ยมันความหวังสุดท้ายแค่ก็เสียงดังนั่นเป็นฉบับปรับปรุงให้ทางฉันรู้ที่จะดีเพียงมันขึ้นมาใหม่ขอดูมือหน่อยถ้าต้องจะเธอจะคนดีๆคนอย่างเธอเองก็ต้องมาเจอฉันจะเป็นไรเธอเพียงจะเป็น